你好，我係要喺幼稚園嘅陳主任啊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小朋友講大話點算好呢？咁小朋友講大話咧，家長千祈就唔好着急，唔好咁心急，就要鬧佢喎。嗱，首先第一，我哋要先了解咗個原因，小朋友係咪怕俾人鬧呢？係想逃避責任呢？甚至係只係分唔清楚幻想同埋真實啊？第二，我哋咧要冷靜同佢溝通下，唔一定咧一定要成日問佢你有冇講大話啊？其實咧應該平靜啲，咁啊話俾佢聽你所見到嘅事實啦。等小朋友咧明白到佢真係犯咗錯喎，但係咧就要誠實咁面對同埋改正呢個問題。第三，我哋要將孩子，如果佢肯承認自己做錯，就要俾一個鼓勵佢，等佢知道咧誠實係要值得我哋欣賞嘅。如講大話嘅小朋友咧，唔一定係壞孩子嚟㗎。家長咧要用耐心同埋愛，將呢一次嘅犯錯變成小朋友學識誠實嘅一個起